嗱，今晚咧又係食外賣啊，喺呢個酒店啊，今晚食菜蘭。咁呢間菜蘭咧就喺呢個深圳海岸城店啊。咁咧今朝咧就係食呢個陶陶居啦。咁點解今朝都要食外賣咧？因為陶陶居開10點。咁我呢個酒店嘅地方咧，如果要去到陶陶居咧，係要大半個鐘嘅車程嘅。咁如果係咁，不如你送過嚟好過啦，嚇，都係一樣噶啦，係咪先嚇？嗱，今日原先嘅計劃咧就係去完呢個荷蘭小鎮咧，就會去附近嗰個南頭古城嘅。咁但係咧，我拍完呢個荷蘭小鎮冇幾耐咧，其實就已經係開始有雨落啊，同埋好似有啲閒雷咁嘅跡象噶啦。咁我梗係打退堂鼓啦，係咪啊？返酒店啦嚇。咁本來就去埋呢個南頭古城咧，仲會落呢個深圳灣公園咧，就試下用呢個微信租嘅單車啦。咁可以攞部相機一路拍喺前邊啦嚇，跟住呢個航拍機咧就跟住嚟拍啦，即係有一啲咁樣嘅畫面啦。跟住大小梅沙都係一樣啦嚇。咁但係今日咧就邊度都去唔到啊，因為落雨。咁淨係影到嗰個荷蘭小鎮。咁咧期望咧聽日回程啦。聽日回程之前咧，睇下佢有冇落雨啦。但係單車係踩唔到噶啦，因為聽日我就會拎埋我架車仔走啊。因為我上嚟咧，我會帶架車仔嘅，咁就唔使孭背囊咧，孭得咁辛苦嚇。咁聽日睇下回程，如果冇落雨嘅咧，就大小梅沙就影下條海濱棧道啦嚇。因為部 Flip 咧同之前部 Leo 咧係唔同嘅，嗰個抗風都唔同啦嚇，畫質都唔一樣啦嚇，同埋因為 Leo 咧佢係單軸雲台嚟嘅，咁變咗架機斜咗，你個畫面就斜咗噶啦。咁但係 Flip 咧佢係3軸雲台嚟嘅啊，所以咧就算有啲風吹一吹架機都好啦啊，因為呢個唔係直升機嚟噶。你喺上空度飛咧，一定會俾風吹到啲嘅，架機始終都會側一側嘅。咁但係因為佢係3軸雲台咧，所以啲片咧仍然係保持住水平嘅。咁呢個咧就唔講啦嚇。好啦，開箱啊！呢個菜蘭嘅美團外賣開箱啊！哇！睇下今日食乜嘢先。好，第一個出場嘅咧就係呢一個，呢一個咧就係蠔皇鮮竹卷啊！嗱，菜蘭呢間嘢咧，我之前咧就喺卓越匯，即係呢個上梅林嗰個卓越匯咧係食過噶，菜蘭嘅 OK 嘅啊。好啦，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當時嗰間店嘅係咪店長咧？佢就話呢一個咧係鎮店之寶嚟㗎酥皮叉燒包真係好正啊！所以呢個咧如果你食菜蘭咧，你係必點㗎我上次咧就食3合1嘅，咁得一個叉燒包，跟住有2個炸品。咁我唔係啦，我今次咧2個都係叉燒包2個叉燒包。褪一褪影得清楚啲。跟住呢個咧就係因為晚餐咧始終來港咧唔係新來港啊，唔好聽錯，我話始終來港，即係始終嚟港都要食飯嘅咁佢呢間店咧嘅出品係 OK 咧，所以我都會嗌一個飯啦我未喺菜蘭呢一間點心店度食過飯嘅因為如果睇過我片嘅朋友我嘅 fans 咧都知道我對上嗰條片係冇食飯嘅即係菜蘭嗰條片好啦，齊晒呢個香菇滑雞飯、鮮竹卷同埋呢個酥皮叉燒包。咁咧就當然就唔少得呢個餐具啦
嗱，睇一睇個叉燒包啊，真係好正㗎呢個叉燒包啊！咁咧我就唔逐樣試俾你睇啦，一陣又話試下條菜有乜好試咧，係咪先？啊，好啦，我食飯先啦。啊，大家好啊，又係我啊，今日我又唔嚟華強北啦。咁咧，第三餐係嗌呢個美田外賣嘅，因為冇辦法，因為落雨啊。咁我尋日個行程咧就係去咗呢個影呢個深圳嘅荷蘭風車啦，就喺前海嗰個公園度嘅。咁咧之後咧就想再去多2個點，但係咧就落雨啊，又有啲行雷啦，咁啊所以就取消咗嘅。跟住就照翻酒店啦，係就住一晚啦嚇。好啦，咁咧就今朝早餐菜蘭早餐啊，菜蘭嘅。咁啊食啲乜嘢咧？咁啊，尋日嗰條片咧就荷蘭風車嗰度咧，即係個荷蘭小鎮咧就會稍後時間先至出嘅，因為航拍機嗰度咧我就用咗2個畫面嘅，一個就錄屏嘅畫面，咁一個咧就係航拍機本身個鏡頭影出嚟嘅畫面啦，再加埋有少少 Pocket 3嘅畫面，所以嗰度咧要有啲拼接啊，即係呢個錄屏畫面要同嗰個航拍機嗰個畫面咧要對齊，所以嗰度咧就要花多些少時間，就稍後先出。咁啊出咗呢條今朝啊5月7號嘅早餐片先啦，啊菜蘭早餐。咁咧有啲咩食咧？就嗱，我係用 Pocket 3拍嘅，所以頭先見到我個電話喺度監察啊。好啦，嚟咯喎！一個咧皮蛋瘦肉粥，佢係菜蘭出品咧必食佳品咧，咁咧就靠得住嘅。呢個咧就尋日都大家都見過啦。呢個咧就係酥皮叉燒包啊，仲有呢個咧就係呢個咧我之前食過嘅。呢個咧就蟹子鳳眼餃啊，叫做哇好撩撚啊個名。好啦，首先嚟講咧就影翻張相先啦，做呢個影片嘅封面啊，好多時都唔記得影相嘅，咁樣啦。呢個打一場影啊，打一場影啊。好啦，影翻張相做封面先。好啦。咁咧就食早餐啦喎。咁叉燒包咧就係即係佢個鎮店之寶嚟嘅，真係呢個酥皮叉燒包啊，係呢個菜蘭嘅鎮店之寶嚟㗎。呢個真係超正嘅呢個。即係我記得我去呢個上梅林嗰間卓越會咧，嗰間菜蘭咧，你有部分嘅點心咧，佢可以俾你揀咧，一籠入邊咧要3隻得、4隻得、5隻得，即係有部分嘅點心啦。咁其實呢個咧係即係幾方便啊呢個。喺咪度？咁你上嚟大陸咧，有時你係食嘢咧，
即係你覺得個地方係都遠喎，又搭車又落雨啊，又行緊雷，咁你咪嗌美團咯，所以就好方便嘅啊。呢個係皮蛋瘦肉粥啊。嗱，呢啲粥底都夠晒麵咧，同埋你啲配料加埋咧都幾清甜啊！啲粥好啦，一陣食完早餐以後咧。如果佢係真係停咗雨嘅，冇雷暴噶啦，咁我有機會咧就會去呢個大小梅沙道再影下條棧道。如果唔係咧就回程啦。好啦，今日呢一條酒店外賣菜籃點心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